Hello， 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同大家推薦一個咧湖心路，即係珠海島湖心路呢邊嘅一個大盤，叫做時代都會大景。呢個盤咧綠化率幾高嘅，而且咧依家有好大嘅驚喜係咩咧？依家咧單價非常之優惠啊！最低嘅話7000幾蚊到1萬蚊之間，而且仲係精裝修現樓。依家咧我就喺佢小區入邊，可以見到我哋小區咧。最新嘅一期咧，採用圍合式嘅一個設計，中央呢邊咧全部都係我哋一個花園嘅一個景觀，完全係唔起樓嘅。咁咧四周圍起樓，可以最大咁樣保證到我哋嘅一個景觀啊、採光啊，每一戶都會有嘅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小區一個花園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去睇嘅咧都係3房到4房一個戶型啊，113到133 4房一個戶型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依家咧就上去呢個樣板間，帶大家去展示一下先。咁我哋依家咧上到嚟15樓樣板間呢度啊，2梯4伙嘅一個格局，兩個咧119平方嘅，兩個咧133平方嘅一個戶型。咁嘅話咧，呢啲咧係全新4.0嘅一個住宅啊！咁咧，我哋事不宜遲入去睇一睇先。咁咧呢邊咧係相對稱嘅一個戶型格局咯。入嚟呢個右手邊呢度咧，我哋就做咗一個呢個操作台、鞋櫃或者洗衣機咧，呢度放呢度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咧呢個咧就係我哋指紋密碼鎖人面識別嘅門啦。呢個公司咧就係浙江陰喜旺安防科技有限公司啊，咁咧我哋轉頭可以去查一查陰旺，不過呢個名咧我哋粵語讀起身就冇咁靚，就冇咁好睇啦，聽得冇咁好。入戶門嘅一個鞋櫃、收納櫃，咁咧呢個咧都係我哋交標，全部都有埋噶啦。咁咧呢邊咧做咗個酒櫃嘅一個展示啦，我哋睇下。呢度咧可以放櫃，放啲酒啊、紅酒或者咧一啲藝術品，完全係冇問題嘅。咁咧交樓嗰陣咧係以膠漆白牆，依家咧佢做咗個牆布喺呢度嘅啊。咁咧呢度咧都做咗個櫃嘅一個展示，同埋依家比較興嘅呢個插頭。不過呢個我屋企嘅可以移嘅，呢個好似唔可以移動嘅，冇咁靚仔啊。咁咧呢邊都做咗一排嘅一個酒櫃展示，同埋呢個電視背景牆啦。呢度咧呢個廳嘅開間咧差唔多3米半嘅一個開間，我哋先嚟睇一睇呢個廚房先。廚房3件套咧到時都會有埋噶啦啊！咁呢邊咧都有一個操作台，到時可以呢邊煲飯，因為呢度咧呢個掣咧我哋已經安好晒噶啦。雙開門嘅冰箱完全係冇問題嘅，呢櫃咧到時全部都係交標嚟噶啦。咁咧呢邊咧就會有一個好大嘅一個操作台啊，上邊都安埋掣。咁咧呢個係石英石台面嘅一個材質，硬度高、耐磨損啊、易清潔。咁呢邊望出去咧就係人哋一個陽台同埋樓望樓，景觀咧就冇咁靚，但係咧採光咧就非常之靚仔啊！咁咧我哋依家出去睇一睇佢陽台嘅一個景觀先。陽台呢度咧。嗱，呢度望出嚟呢個依家咧係下晝嘅一個3點44分，依家咧呢個朝向咧係西南向，南偏西少少。咁咧下邊就係我哋早期嘅嗰啲別墅，同埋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花園啦。呢個花園嘅話咧就比較靚仔少少啊。呢邊採光咧完全冇問題嘅，採用圍合式嘅一個設計啦，可以保證到我哋每一戶嘅一個採光同埋呢個咧景觀。冇問題啊！咁咧，我哋入去睇一睇呢個房間先。咁呢一排咧包牆板咧交標嗰陣係冇嘅，佢樣板間做展示，所以佢裝咗公共嘅洗手間啊，該有嘅有，而且咧呢度都夠大、夠寬、夠闊落啊，完全 OK 嘅呢個。再睇。呢間兒童房榻榻尾呢度咧做咗一排櫃，咁咧佢顯得就比較窄少少啦。呢個而且呢度咧冇咩景觀。我哋再嚟睇翻呢個客房先，
呢個客房咧就有採光咯，有景觀啦。呢邊咧做咗一排收納櫃啊。呢邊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小區嘅一個園林位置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啦。不過好多人咧就唔中意呢個開房咧，直接呢個洗手間咧直接開門對住嘅，即係隱私性冇咁好。咁咧呢邊嘅一個洗手間，主人房嘅洗手間咧都夠寬、夠闊落啊，乾濕分離嘅洗手間應有盡有嘅。OK， 我哋嚟睇一睇呢個主人房。主人房呢度望出嚟咧，都係我哋小區嘅一個園林景觀，非常之靚仔啊！嗰邊咧就係我哋一個河嚟嘅，得閒咧可以落下邊釣釣魚，完全冇問題嘅呢個。咁咧，我哋去睇翻另外一個133平方嘅一個戶型先。咁我哋依家嚟到另外一個戶型133平方，做到4房南北對流一個戶型啊！咁我哋先入嚟參觀下先。咁咧入嚟嘅右手邊呢度咧，我哋做咗一排櫃嘅啊。咁咧指紋密碼鎖啊呢啲咧全部係交標嚟噶啦。咁咧呢邊咧就有一個公共嘅洗手間咯，同埋呢個洗手台。呢邊咧就會有一間房嘅。呢間房咧就係朝東北嘅一個位置。早上咧東北會有少少嘅太陽。呢個咧就仲算 OK 啦。呢個房間咧。問題咧不大，咁咧呢邊咧都做咗個呢個酒櫃一個展示啦，到時咧都係我哋一個交標嚟嘅。橫廳嘅設計，呢邊咧就係有呢個可以放一個圓台啊，或者方台都冇問題食飯。呢個咧就係餐邊櫃啦，冰箱櫃可以放埋呢邊啊。呢個廚房咧就大好多啦，呢邊咧放雙開門冰箱咧，呢個咧就完全係冇問題嘅。呢邊咧操作台啊，完全足夠嘅。咁呢邊望出去咧就有少少呢個花園呢個景觀。廚房三件套咧，到時全部都係我哋一個交標啦。咁咧橫廳設計咧，佢嘅優勢咧就係慳咗走廊位，所以咧佢嘅廳咧睇起身一般咧就會大好多。佢缺點就係咩咧？缺點就係佢呢個橫廳咧隱私性冇咁好，即係啲客人嚟屋企坐咧，嗱就可以直接打開門放到房間啦，隱私性就冇咁好。但係咧使用率高咗，所以咧呢個咧就係睇翻大家自己一個選擇呢個戶型嘅一個問題。咁呢個咧大概1米寬嘅陽台，6米長嘅呢個陽台就好拉揭，好多人中意啦。啲人咧都中意將呢個陽台咧或者封起身，不過呢個封起身嘅成本咧，起碼都要3到4萬蚊左右，呢個成本就有啲高啊。如果係封咗嘅話咧，個廳會大翻好多，好似人哋170、180嗰啲大廳咁樣。咁咧呢邊陽台望出去咧就係南向啦，南向偏西望到小區嘅一個園林嘅一個景觀啊。嗰條咧就係我哋幸福河嘅一個支河，可以喺下邊咧釣魚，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咧對面咧已經交咗樓噶啦，就有部分入住咗噶啦。我哋再睇翻另外3間房先啊。呢度呢間房咧都係朝東北啊，朝東北嗰個位置望到去出邊嘅景觀，冇遮擋嘅啊。呢度咧第三間房夠大啦，1.8米嘅床。不過呢個寬度咧可能1.6米嘅，就冇咁寬。朝東北，早上會有太陽、採光啊，景觀完全都冇問題嘅。呢個方向幾靚嘅。呢邊咧仲可以做一排櫃。我哋去參觀下呢個主人房先。主人房夠大啊！呢個後邊嗰度呢一排全部都係做櫃嘅。不過我哋交樓嗰陣係冇嘅，需要我哋業主朋友咧自己做。3邊落床位完全冇問題嘅，做埋呢個背景牆、背景板。呢邊咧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小區一個園林，景觀都非常之好啊，隱私性都唔錯。咁咧呢邊睇一睇呢個主人房個洗手間，洗手台都夠大啊。咁咧呢邊咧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，呢邊咧朝東北嘅方向，早上會有少少太陽。咁咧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話評論區留言討論一下呢個戶型嘅缺點，或者想了解邊個小區有啲咩戶型嘅缺點咧，可以留言俾我。
或者打電話過嚟，我同你哋去解答。我哋下期再見。